有請，連我周星馳都要喺台慶度介紹佢嘅李思捷。俾聲音嚟聽下先好唔好啊？咁先嚟啊嘛！好啦，係時候玩呢個叫絲襪 party。絲襪 party 咧唔係邀請啲女藝人出嚟咧，着晒絲襪喺度開 party， 唔係，係李思捷咧憑呢個遊戲咧，分分鐘可以爆到啲娛樂圈嘅秘密，所以叫絲襪 party。俾掌聲好唔好啊？咁啊非常之開心咧，邀請到兩隊嚟玩，我哋有藝員隊、歌星隊。嗱，你哋得到嘅分數咧，會累積喺今晚嘅總分數裏邊，所以大家要玩得認真，知唔知啊？不過最緊要係玩得開心。好啦，呢隊將們玩嗰隊係首先玩嘅係藝員隊隊長陳豪先生，你好。係你好。玩法就係咁嘅，我問你答。OK。係啦，會唔會複雜咗少少啊？希望唔會太複雜。OK 啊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好。好啦，我哋問咗成個娛樂圈，最後有4個最多人嘅答案。問題係講出最想結婚嘅 TVB 女藝人。陳茵媺。嚇？陳茵媺啊？結咗婚㗎咯喎。嚇？唔算嘅咩？即係最恨嫁嘅 TVB 女藝人。我唔知。俾多次機會你，我哋大家要倒數㗎，差唔多啊。嗱，要認真玩啦，攞分數㗎。5、4、3、2、1。湯樂文。點解湯樂文嘅？喂，快啲啊！你不如個樣睇落好似係咯。似啊！你覺得你係咪好恨嫁？我覺得係大家最想我哋結婚，所以就變咗我哋就係最想結婚嗰個。阿馬明，你好想結婚咩？你好想結婚啊？佢哋話你兩個最想結婚。我唔話你聽。俾掌聲睇，咪湯樂文。好啦，蔡師妹講出一個最恨嫁嘅 TVB 女藝人。唐詩詠。你俾個咪佢問佢係咪恨嫁？請問你想唔想結婚？我想㗎。我中意佢坦白，又俾啲掌聲唐詩詠。我話唐詩詠。哎呀！好啦，阿 Ellie 講出一個最恨嫁嘅 TVB 女藝人。可唔可以講自己嘅？可以。我中意你夠。我估係高海寧，因為佢好中意小朋友。係咪啊，高寧？你話係咪係咯？快啲揾我同你生翻個啦，高海寧。哎呀！嗱，暫時啱到一個，只得1分就係原隊。馬明講出一個最恨嫁嘅 TVB 女藝人。咁我估啊，佳芯啦。係嘛？點解啊？點解？我近排見佢有啲緋聞咁咪。係咩？有緋聞啊？緋聞通常都係假嘅喎。咁啊，睇下堅定流啦，係，但係睇下堅定流先。李佳芯。好啦，最後一個問題問你啊，即係同一個問題，不過你係最後一位答。好啦，湯樂文講出一個最恨嫁嘅 TVB 女藝人。我覺得偉哥拍緊拖應該係偉哥。佢拍緊拖咩？唔係㗎咩？唔講得㗎。咁我冇機會啦，胡偉哥。唔係講得㗎嘛。哦，俾咗聲藝員隊，暫時有2分嘅。好啦，我揭曉第4究竟係咩？大家一齊講啊 ！Number 4。乜？全部學是我非嗰啲。Number 1。張秀文。胡廷欣咯。好啦，係時候到歌星隊揾俾掌聲，你好唔好？隊長 Eric Kwok。係，我愛你啊，李思捷。好啦，即刻嚟啦喎，第2個問題㗎啦喎。好啦，我哋問咗全世界，咁犀利。有4個最多人答嘅答案。問題就係講出一個拍電影同樣都咁出色嘅香港天后級歌手。哦，鄭秀文啦。鄭秀文，俾掌聲支持下佢啦。好，支持下。鄭秀文。偶像。好啦。講出一個拍電影同樣都咁出色嘅天后級歌手，梅艷芳。Yes，一定喺上邊，梅艷芳。好啦，暫時打和啦。Yo Joyce。Yo Sir。
講出一個拍電影同樣都咁耍家嘅香港天后級女歌手。嗱，聽住啦，陳慧琳。啱啊，應該係陳慧琳。哇 ！Yo， 我識3個起碼，我本身。你清個版俾我哋睇好嘛 OK， 我試下。好，講出一個拍電影都同樣咁叻嘅天后級女歌手。通常我 show 咧就唔可以提水嘅，不過你哋熱鬧啲好嘢。唔係我 band 緊後邊嗰個 idea。係。我揀楊千嬅。俾掌聲支持下啦！睇下你清唔清到版？楊千嬅。藝員隊暫時有2分，歌手有4分。我要阿 Ben， 我要你阿谷小姐出嚟玩一個叫猜情尋包剪揼。Yes。一鋪贏咗就可以話事話邊一隊玩先。OK。邊一隊玩先之後就梅花間竹咁問落去，好嘛？好啊。包剪揼。贏咗。邊個玩先？贏咗。哦，你贏咗，sorry，你去玩先。係。OK，歌星隊玩先。OK。陣間翻嚟呢度啊。好啦，到邊隊啊？係。OK。到阿谷小姐。好啦，我哋問咗全宇宙，得到5個最多人答嘅答案。問題就係講出俾公司雪藏嘅原因。啲高層答唔答到嘅？拍拖。拍拖啊？拍拖都雪藏啊？誒拍得唔啱咯，可能個男仔唔夠好咯。唔怪得我雪咗咁多年，我睇下係咪有拍拖。哎呀！好啦 ，Ben， 講出俾公司雪藏嘅原因。唔簽合約。係咪啊？係咪啊？係咪？係咪？係啊！學小姐話咁啊，唔簽合約。哦，真係啊！阿呆講出俾公司雪藏嘅原因。醜聞。即係好醜嘅緋聞。醜嘅事係。醜嘅事。OK， 睇睇係咪醜嘅事？哎呦！好啦 ，Locky 指令講出一個俾公司雪藏嘅原因。推劇。咁大鑊？佢叫你仔細少少啊！即係公司安排工作，你唔依事工作，咁就去唔拍嘢咯，係。推嘢做。推嘢做。賴嘢㗎。係啊。好，睇下有冇推嘢做。哦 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我都話。好啦，兩位泳衣講一個俾公司雪藏嘅原因。曳曳。哦，已經同唔聽話一樣喎，佢哋話。好曳曳。都係 repeat。犯法嘅事。Yes， 一定喺上面，犯法。好啦，兩位講出俾公司雪藏嘅原因。私生活不檢點。再仔細少少啊！我哋評判話。啊？計緊時。要結婚。要結婚都未。咁阿馬明同阿湯朗文唔好結婚啊。OK， 要結婚。哦。好啦，阿多威講出一個俾公司雪藏嘅原因。係咪啊？講公司嘅壞話。OK， 俾掌聲支持下佢。OK， 講公司嘅壞話。哦 ，Hello，Yo-Yos，Hi girls。好啦，講出俾公司雪藏嘅原因。你講啊。出軌。出軌啊 ！OK， 支持下啦 ！OK， 出軌。好啦，我俾大家聽嚟緊啊！呢一個問題，呢個答案係值10分嘅，咁啊得翻你哋2個隊員，咁邊個答中咧就可以贏到10分㗎啦。OK，come on。但係我驚我講完之後真係會俾人雪藏。唔會，搏一搏啊！最高層。OK， 睇下咪啊！決勝負得罪高層。肯定係。好，藝員隊係有5分，咁即係話
有15分嘅，俾掌聲兩隊好唔好啊 ？Thank you，唔該曬思捷，多謝曬，哇！俾啲掌聲啊，李思捷 ，Thank you。